多人啊！嗱，呢度就係海鮮區，湯粉麵檔、現煮海鮮粥、朱古力噴泉，正喎！係啊，品種係幾多嘅？你睇下核桃批。排緊隊等牛扒啦，係咪？佛跳牆、鮑魚有海參、皮筋，有隻鮑魚。係啊，超值嘅，超讚，好啦。睇片支持，請大家點手訂閱分享，支持我哋嘅 channel， 多謝大家。好，我哋又坐車去食自助餐啦。自助晚餐。自助晚餐。自助晚餐。天色已晚啦，6點鐘啦，6點鐘就去餐廳吃自助餐。6點鐘就可以有得食自助餐噶啦，食到8點半嘅個時間係。哦，佢唔使掉頭嘅喎，環山嘅係嘛？嗯。哇！好刺激啊！好似過山車啊！山上邊咧氣温係低啲嘅，晚黑咧入夜之後咧就更加涼快，有少少凍。佢咧呢個咧三英溫泉咧，佢都僱好多人㗎喎，又有司機啦，係啊，拼全國。有司機啦，又有前台啦、服務人員啦，哇好多人啊，餐廳啊咁，人手咧好充足嘅，服務都好周到。佢成個好似係咪成個山頭都係佢哋嘅，成個圈都係佢哋嘅喎。嗱，餐廳就到啦，差唔多。好啦，有咩我哋入到餐廳再傾啦。話咁快就到咗酒店大堂。其實 check in 啊、浸溫泉嘅嗰個主入口啊，同埋食餐係用餐啊，都係喺呢一個位。好，我哋落車先。哇！今日預著團體喎，好多人食自助餐喎，又話6點鐘，咁究竟咩情況咧？我哋都要問下先啊。好多人啊！哦，對，沒拿呀？啊，對，剛剛那個沒拿。啊，前面的大家拿一下去。好。我們的可以驗了嗎？是可以用的。你好。我們的可以了嗎？刷一下卡，是卡刷了嗎？你刷了卡嗎？我刷。我稍等一下。你好。大家記得拿去啊。係咯。得啦。好，仲有你俾佢啊！這邊領一下券。兩個我拿。仲有2個券。去揾位坐先啦。我哋揾位佢有冇分嚟啦？好，來這邊請啊！我們朋友們這個時候這邊從這裡就有餐廳啊，到這裡面找位置就坐，6點以後開餐啊，大家先就坐。我哋就坐呢度啦，媽。好緊張啊！今日預咗有旅行團啦，攞到位啦。好似係公司成個公司嚟。公司團建啊，可能咁啊，睇下有咩嘢食啦。嗱，呢度就係海鮮區，有蝦啊、螺啊、青口，跟住呢度係俾你自己淥嘅。有咩食啊？有河粉啦，有各種嘅粉啦，有牛腩、酸豆角、湯粉麵檔、現煮海鮮粥。係啦，有蟹有剩。呢度係現煮海鮮檔。好，我哋出去出邊睇下出邊個區域先，因為呢度再轉過去就係飲嘢㗎啦。咁我哋就過嚟呢度望下，分開兩邊嘅喎，個餐廳係。嗱，依家我哋前邊咧就係涼菜啦，水果沙律，有大蝦沙律，跟住有呢啲泡菜啦、涼拌啦。嗱，呢啲係配粥食嘅小料。
好似呢度有啲土耳其烤排骨、土品種都耳其幾多嘅燒春雞，跟住雞米花薯條係未出嘅。哦，呢個係烤肉。哇！知道熱氣騰騰喎，好熱啊！呢個係煎扒嘅，有牛扒、魚、雞扒。牛扒都可以嘅，不過比較硬嗰隻嚟咯。有扒檔，跟住呢個係蒸嘅。哦，佛跳牆。咁我哋一入嚟嘅時候咧，係每人都領咗一張呢個佛跳牆嘅券嘅。每人有一種。係啦，所以佢就講，唔使話乜嘢憑券，每人有一張。係啊，但係已經唔變。逐個框啊嘛。嗱，咁我哋而家前面呢個咧就係甜品區。哇！你睇下，充滿童話咁嘅佈置啊！咁有雙皮奶啦，小朋友最中意嘅糖果、棉花糖。呢個係水果區。呢個水果其實我哋啱先浸溫泉嗰度都有食過。係啊，都幾豐富啊！啱先浸完溫泉嗰啲。嗱，我仔最中意啦，朱古力噴泉。正喎！係啊，品種係幾多嘅？漢堡包啦、披薩啦、漢嘅麵包啦。但係今次味道係點咧？就食完先知。係啦。上次咧就中等水平。話充滿呢個童趣嘅佈置，楊枝甘露啦，又有蛋糕、藍莓慕斯、草莓慕斯。哇！呢啲蛋糕樣就好靚啦。椰汁蛋糕。浸完溫泉咧，覺得係特別肚餓喎，呢個有啲肚餓。你睇下核桃批，幾多核桃？你覺唔覺得有啲肚餓啊？好肚餓啦，嘰哩咕嚕啦已經。兔仔嘅酸奶蛋糕，好靚啊，好靚啊，真係。啲人已經開始係就餐啦。啱先仲有一個區未拍到喎。開始攞嘢食啦。呢個係熟食區咯。唔係，啱先嗰度另外一個。就喺呢度。就喺呢度。熟食區有牛仔粒啦。哇！一陣間要試下牛仔粒先。哇！啲人已經開餐。係啦，拍唔到啦。一陣間再過嚟拍呢度啦。唔拍啦。好啦，攞三文魚咧就要排隊嘅。一人咧就得珍貴嘅幾片嘅啫。但係佢唔限你排幾多次咯。不過都解凍得幾到位嘅，幾軟綿綿嘅啲三文魚。啲海鮮出品冇問題嘅，冇異味，係新鮮嘅。嗰啲熱盤咧，嗰啲菇啊同嗰啲牛肉粒咧都炒得好好味，好有汁水。我哋仲有佛跳牆未攞，一陣間等人少啲，我哋再攞。因為嗰個係憑券嘅。因為今日咧預咗好多團餐啊，所以人係比較多。係啦，你喺呢度。好，講啦。同佢跟他一樣，要一個。攞到啦！好開心啊！攞到刺身，個仔仔都好開心啊！去咗攞朱古力噴泉。呢個煎嘢嘅地方都係多人，我哋都係轉頭啦。依家熟食區冇咁多人咯喎，我哋可以拍下咯喎，好嘛？可以啊。呢個炒飯啦、意粉啦，有蔬菜，佢補充得幾及時㗎喎，啲嘢都品種多咗好多，味道都好咗好多啊！係啊，好多細路哥中意嘅甜品啊、蛋糕啊。哇！你睇下嗰個避風塘炒蝦，跟住牛肉粒，啱先牛肉粒不得差唔多啦，而家又放翻滿啦。跟住海鮮大閘燴同埋蒸魚。我蒸魚可以成條攞係咪？你攞咗一條？唔係，我啱先係成條攞，但係而家係變咗切塊啦。雞啦，呢啲係蒸包，品種好豐富啊，抵食啊！平時都要100幾蚊一位嘅。係啊。啱先我食咗隻香辣蝦咧，都幾正。
嗱呢度係咁喺度煎，係咁喺度煎，但係呢度要排隊，我哋就一陣間先嚟排。啊，我哋等啲人食咗一陣，我哋先再過嚟。係啦係啦 ，OK， 我哋翻去開餐啦。排緊隊等牛扒啦，係咪？係啊。啱先咧食咗去嗰個佛跳牆喎，咁啊有一隻鮑魚、一隻鵪鶉蛋，仲有海參，咁嗰個味道咧就好似嗰啲碗仔翅咁，個味道都幾濃郁嘅。一人咧就限量一份嘅啫，咁我就冇拍到啦，話翻俾大家知啦。我一陣間可以拍嘅，我份仲喺度。呢樽就係一人一份嘅佛跳牆。鮑魚有海參。我哋睇有啲乜嘢？我攞10番石榴買都好啊！要唔要啊？番石榴有個跟住嚟。根提根，有隻鮑魚，有個鵪鶉蛋，有海參。哇！啲料其實都算幾豐富下，好試下先。好啦，開餐啦，食自助餐啦。今次佢嘅出品都唔錯喎，嗰啲牛肉粒咧都幾有牛肉味嘅，咁嗰啲海鮮啊、蝦啊都幾新鮮。咁啊，收翻我啱先嘅言論啦，都係屬於中上水平，已經係超越咗一般㗎啦。因為佢咧品種啊主要係比較多。好，而家開餐啦！嗱，攞咗好多嘢食。我啱先咧已經食咗一盤嘅海鮮㗎啦。咁有蝦啦，仲有咩啊？仲有嗰啲凍嘅三文魚、啊，同埋咩啊？嗰啲青口、有螺，係啊，仲有成條蒸魚，有牛仔粒，好多嘢食，好多嘢食。係啊，都幾超值啊！今日出品都係中上水平咯。咁啊，主要就係品種好多啊。而且佢啲嘢係不停咁出㗎喎。係啊，超值嘅，超值，超讚！好啦。好啦，瞓醒啦。咁啊，晨早嘅空氣就特別清新嘅。樓下個溫泉區咧就仲未開放，好似話咧8點鐘咧先可以去入去浸嘅。咁我哋而家咧就準備去食自助早餐啦。咁琴日嘅晚餐咧都好豐盛，咁我哋都食得好開心嘅。咁啊，浸完溫泉咧就特別眼瞓嘅，瞓咗一個好正嘅晚黑覺。咁啊，晨早起身，咁啊空氣都幾清甜嘅。好啦，一陣間我哋喺餐廳再見啦。哇！去食早餐，坐咗一個倒轉嘅位，好猛力嘅部車，好快。今朝早呢部車係係密封嘅，有門嘅。係啊，有門嘅。咁佢呢度有山頂山頂別墅嘅，咁啊同埋有啲係一棟樓嘅，咁又分2種住房嘅區域。啲食早餐都係去主樓㗎啦，幾次強調都係主樓，咁啊去翻主樓。我有個3英跑馬場，有卡丁車，遊樂設施都幾多嘅。哇！咁快就到咗啦！落車俾人睇下嗰個車，高級。呢度撳呢度啊！呢度有個撳啊，提你上邊嗰度藍色嗰度啊，係啊，握住提啊。關門關唔關啊？行啦。哇！呢啲又唔同我哋琴日嗰個通窿嗰啲嘅喎，你睇下高級幾多呢個？好，食早餐高。哦，呢度仲有啲單車嘅喎。日頭出太陽，係咪？哇，好靚啊太陽。遮住咗樹，太多樹啦。我哋啱先嚟嗰陣時都有拍到，都拍到。好，入大堂，佢所有浸溫泉啊，食晚餐、食早餐都係喺大堂呢一邊嘅，都係喺大堂呢邊。咁成個環境都係冇變過喎，係咁多年都冇變過喎。
舒舒服服。冇變過嘅意思係冇乜點舊喎。又冇新又冇舊。係啊係啊。半舊嘅狀態又唔會更舊咁咯。好大啊！跟住又係用翻呢個卡。早上好。你好，已經幫您訂啦，你們請。哦，兩位都可以啦，好，謝謝。呢度啲人態度好好啊，個個都嗰啲禮貌用語啊，各方面都係好唔錯。好，純米睇下咩食先。我一入嚟咧，早餐好多嘅類型嘅包，好多類型嘅包，火腿片包啦、椰蓉包啦，哇，好精緻啊啲樣，奶黃餡。呢一圈都係嗱小朋友中意嘅糖果，菠蘿包，呢一圈都係包嘅。熟嘅一早有咩熟嘅？香芋蒸排骨、橄欖菜炒豆角，乾蒸魚蛋。哇！你睇呢個嘢，朝早多咗蒸腸粉啊！呢啲包琴晚都有嘅，就多咗蒸腸粉，而且嗰啲薄餅都有喎。薄餅都有。我食過香芋，覺得特別甜。連豆花都有啊，春卷，燕拉拉腸。呢個就係有一個特色手工拉腸，三色嘅。呢個都要食。糯米飯，煎荷包蛋，好豐富啊，好多啊。跟住涼菜就係同夜晚一樣嘅。哇，品種都幾多。仲多咗糍粑啊，客家甜艾糍。係因為呢度係屬於鹹艾糍，呢度屬於客家人地帶嘅增城啊，所以好多客家食品。係啊。呢度啲米都幾靚嘅，啲客家米。增城米啊，增城都係出名嗰啲農副產品好多嘅，所以食材好新鮮。好貼心啊！有無糖豆漿，係有配咗砂糖俾你自己加嘅，咁就咩人都啱啦。鹹蛋啦，粥啦，涼菜就同夜晚係一樣嘅。仲有沙律有豆腐喎。豆腐都要蒸豆腐，蒸嫩豆腐。有菜啦，菜花、菜心，有腸仔。粉綠麵喺隔離嘅。都有。有啊。夜晚都有嘅，其實嗰個係緊餐嚟啦，都好多人食，環境都好大。兩個廳。呢度，哇！現切咗咁多牛肉，綠粥嘅。生滾粥、湯粉麵檔，哇，好正！呢個係咩嚟㗎？這是什麼？幾好喎！入邊有牛雜啊嗰啲，有水果，跟住嗰邊就係飲嘢嘅。咁我哋都好，我哋開始食早餐啦。開始食啦。要個雲吞啦。我最推薦呢就係呢個綠檔啦。我啱先講到啦，因為增城呢係一個農副產品好豐富嘅地方嚟嘅。咁佢呢度嘅菜啊、雲吞、牛腩同埋肥腸呢都做得好好食嘅，係超水準嘅。咁各式嘅西式糕點啊、包點都有。咁我呢就推薦呢個傳統嘅綠檔，出品好唔錯㗎。佢呢個牛腩呢，好腍滑，好正嘅。咁肥腸我唔知佢點整啊，整得好甘香，好酥脆。涼拌菜區域，你想食咩啊？我想食嗰個滑豆腐啦，因為嚟到客家地帶呢，一定要試下佢啲豆腐嘅。咁我就對嗰啲涼拌青瓜比較有興趣。你最中意食嘅咧？
佢呢邊咧農村地方啊，嗰啲蔬菜咧係特別清甜嘅。咁啊，琴日咧晚黑嗰啲西餐係嗰啲凍海鮮啊，同埋一啲西式嘅牛扒啊嗰啲。咁琴日嗰啲西餐類型咧就係凍海鮮同埋牛扒，出品都唔錯嘅。咁但係喺當地最優質嘅食材咧，就梗係呢啲農貿產品啦。咁啊嚟到咧就一定要嘗試一下啦。嗱，豬腸粉你食唔食？豬腸粉唔食住。哦。食咗嗰啲，我想食嘅先，食咗啲豆製品先。好，咁我哋去麵包區攞啲包先。啊，有雞肉腸仔包，雞肉蛋撻啊，攞蛋撻好嗎？試下蛋撻啦。仲有麵包布甸。我要蛋撻。哇！啲蛋撻睇上去好靚，好脆啊！個個都話浸完溫泉好瞓啊。係啊。咁大家唔使急嘅，過嚟咧，佢早餐供應到11點嘅，可以瞓晏啲。而且佢嘅補充得好快。係啊，食品咧好豐富嘅，唔使急住嘅。食咗未啊？真係咗未啊？好睇咗未啊？還有自己焊麵包機啦，有牛油啦，牛油同埋果醬。哦，有嗰個香蕉包喎，仲有杏仁批。你琴日咪話想試個杏仁批？係啊，我想試嗰個。佢有部分嘅點心咧係晚餐都有供應嘅，即係晚餐都有嘅。攞多2粒牛油啦。攞咗啦。行啦。咁我睇下有咩杏仁包。有個杏仁包，佢呢個同琴晚嗰個又唔同嘅喎，佢呢個係佢呢個同琴日嗰個又唔同嘅喎，佢呢個係成隻咁切嘅喎，咁樣切成一片片嘅。其實我想講咧，佢呢度嘅優勢咧就係佢好用心去揀啲食材嘅，啲食材嘅出品咧都係好好嘅。椰漿包、香芋包，哇！好多啊，太多啦！我覺得我哋可能一樣食一件都食唔晒，太飽啦。好，呢個熱檔嘅有蒸包啊，五穀雜糧，品種都好豐富。有番薯同埋嗰個叫做乜嘢啊？一條嗰個叫咩？白色嘅山藥。哦，淮山。係啊係，要唔要啊？要啊，陣間要啊！食淮山咧，粗纖維啊，幾健康嘅，特別適合嗰啲糖尿病，我呢啲人啱。係咁喺度煎蛋。牛肉火龍果，佢呢個特色腸粉係3色嘅喎，佢嗰個口味係有得俾你揀嘅喎。綠色係菠菜，咩啊？紫色係火龍果，仲有個原味咯。哦，仲有原味，咁亦都係呢度嘅最有特色嘅腸粉喎。係咯。排咗好耐隊都要試下。係咯。係啊。而且可以俾你揀豬肉啊、牛肉啊或者雞蛋。咁啊揀翻牛肉就 OK 啦。哇！好煙霧彌漫啊，都睇唔清個樣啊。
紅色嘅樣睇上有啲怪怪地。哦，牛肉火龍果腸。點啊？覺得好滑啊！怪唔怪啊？怪唔怪？怪，好正常。係嘛？大家嚟可以試下。刺激！好細啊！好刺激哦！好似打機玩跑車咁係咪啊？呢啲好似係快過嗰啲係咪？可能因為去。好穩啊！唔係過嚟。好啦，吃完飯再來。摸不到接不到的，还要量舌诱惑。走了。美美神美，媽咪，我可以摸下啲白鴿。你摸到咪摸咯，係啊。飛走你咪摸到咯。係啊。我已經吃過了。你細慢啲，慢慢，你唔好追佢。我哋細個都摸過。細力啊，細縮量。唔得喎。唔得啊！你啊，三零歲。嗱好啦，咁我哋咧就結束咗2日1夜嘅行程，咁喺呢個三英溫泉咧都玩得好好嘅，好開心。咁呢度咧就有3個重點，好食、好玩、好住。咁分別咧就係有2個豐盛嘅自助餐，咁啊住得好好啦。咁好玩咧就有兒童遊樂設施同埋浸溫泉啊、餵白鴿，咁啊好多活動嘅，好唔好玩啊？好啊。好啦，拜咁我哋。拜。好啦，咁我哋今條片就嚟到呢度啦，多謝大家訂閱分享，下條片再見，拜拜啦講，拜拜，企好啲先講，拜拜。企好啲，嚟，拜拜，OK。